個歡迎一對新人進場之前呢，有少少儀式嘅，請大家攞出你哋嘅手提電話，整着佢。係啦，因為咧，我哋基於環保原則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今日咧唔會咧用一啲特別嘅熒光棒，咁我哋咧就想各位賓客咧俾個任務你啦，大家攞出你嘅手機先，咁咧就用你嘅方法將個手機咧可以着得嘅，係啦，咁跟住我哋歡迎一對新人進場。嚟啦喎！係啦，邊個最光嘅咧？咁邊間可能有機會咧抽翻你人情都唔頂喎。咁睇一睇先。好啊，而家仲未夠光咧，咁未夠啊，未夠啊！但後面好犀利啊，好光啊！有獎品㗎。係啦，大家舉高先。好啊，阿姑仔。我睇到。係啦。好啦，都差唔多啦喎。好啊，咁我哋咧俾個熱烈掌聲歡迎我哋一隊嘅新人。好熱烈啊！影相啦！各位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俾啲反應。好啦，跟住我哋而家將呢個時間交俾對新人啦。各位大家好。咁啊娶咗老婆梗係要尊重佢咯。阿欣講先。唔該晒。多謝今日大家嚟啦。咁啊，有啲賓客係特登搭飛機翻嚟嘅，我都要特別多謝佢哋喺加拿大翻嚟啦。另外更加多嘅就係搭地鐵同巴士嚟嘅，我都要多謝嘅。咁啊，今日好多朋友、同事同屋企人咧都未見過我咁暴露啊！我自己都係得一次嘅啫，豁出去咁啊！大家今日一陣間送客嘅時候就貼埋啲影相啦，真係冇下一次㗎啦！我嘅意思係我唔會再着咁少布啦，真係好凍，係咁啊！今晚大家飲多杯，我其他嘅嘢多謝屋企人，大家心照啦，就唔使講㗎啦，親戚朋友都係咁，同埋我同阿卜拍拖好短時間，咁跟住就結婚，咁好多朋友都由拍拖，由聽到我拍拖已經好開心㗎啦，跟住聽到我話結婚呢，直情有好多姊妹呢好感動，即係同埋都好雀躍咁樣去幫我籌備，我都要好多謝佢哋。係啊，咁因為我屋企人咧就好硬錢嘅，咁我又唔可以講太多嘢，咁我又唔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大家見諒我，好多都係心照就係心中嘅啫嚇，係啊。多謝大家，本來咧，其實咧，如果我啲朋友或者我啲同事咧都知道咧，其實我講嘢咧，
如果講市場講 market 咧，可能就講成10幾20分鐘都講唔完嘅。咁但係咧，其實講真咧，我個人咧好怕醜，好少咧係講緊自己內心嘅嘢嘅。咁今日咧，其實咧本來可能要講好多，但係都係基於大家都肚餓啦嚇。咁其實咧，今日咧我都想用一個題目咧，就其實咧我都好多謝女性啦嚇。咁第一樣嘢，即係冇阿欣就冇今日嘅我啦嚇。咁就亦都好多謝就嫲嫲，即係阿欣嘅嫲嫲啦，佢媽咪啦，佢屋企人啦。咁我更加亦都多謝我媽媽啦，咁我阿嫂啦，咁同埋我其他我阿姑啊，佢哋咧全部都係啊，即係我親戚裏面都係對我支持。當然嗰啲爸爸啊、男性都好重要啦，但係即係因為即係有你哋嘅即係幫忙或者有你哋嘅支持咧，咁我哋咧先至係可以其實今日即係可以一齊步入呢個即係婚宴裏面，同大家一齊分享我哋嘅喜悅。咁我都長話短説啦。咁好多我嘅朋友今日出席，亦都即係各位賓客就今日就走微賽過啦。咁希望咧都大家係enjoy一個 good 嘅 dinner 啦。多謝大家。係啦，千言萬語咧都講晒㗎啦。咁樣咧就正話咧，我訪問咗好多親戚朋友，咁我叫佢講一啲祝福嘅説話咧，全部咧都大部分咧都係祝福你哋咧長長久久嘅。咁樣咧就我諗而家有一個簡單啲嘅儀式係代表長長久久嘅。咁樣咧就係你就錫太太就9分鐘啦，好嘛？夠唔夠啊？9秒夠啦，係咪啊？意思嚟嘅啫嘛。咁咧呢9秒咧就係要大家一齊數喎，好唔好啊？慢慢數喎，唔好數咁快喎，好唔好？跟住我數好唔好？嗱，預備開始㗎啦喎，要錫喎，真錫喎，預備，預備，1、2、3、4，一齊數好唔好啊？數到幾多話？5，又唔記得咗幾多啊？6、7，未夠啊！8，咩啊？又唔記得數到幾多？由頭嚟講好唔好啊？9，好，禮成。飲杯先上台。喺度乾咗佢啦，乾咗佢。係乾咗佢話再斟㗎，可以。係啊係啊。咁你仲係咁食。OK， 開始啦。開始食嘢啦，唔係喺食嘢之前咧就我送下外母乸嘅意思咧就係提一提邊位未做人情嘅可以過嚟搞掂埋佢先啊 ！Thank you， 開始啦。